喂，今日係星期六嘅早上啦，咁今日係7月4號啊。大家好啊，今日咧我哋 Set G 開 podcast 嘅第一集啦，咁咧自我介紹下先啦，我叫阿濤啦，咁我對面呢個攣毛四眼仔咧就叫做 Freddy 啊，係。咁咧我哋其實呢個戰隊咧，我哋主要活躍喺羅卡納度啦，咁我相信 keep 入嚟嘅朋友咧，應該都本身係呢個圈子嘅。咁我哋喺香港都玩咗1年啊！我哋應該係大部分成員都係由 Set 8甚至更早開始 ，Set 8 Set 9咯，係嘛？係新啲嘅就 Set 10，阿花應該係由 Set 8嘅都係。8都係。嗰陣時去玩紙鐵著花，冇錯喎，紙鐵花係咁啊！我小弟好似都係喺 Set 8尾 Set 9頭入坑嘅。咁我哋今次搞呢個 podcast 最主要因為覺得好似香港真係冇乜人講啊呢隻遊戲，係都真係少。但係最近唔知大家知唔知，其實我哋呢隻 game 嘅卡都升到火箭咁。跟住多咗好多新手入行，就我哋平時玩開嘅卡鋪，都起碼5-6個新手，其實都算係即係近年嚟講係幾好嘅一個兆頭。都真，因為我諗最主要係巴斯光年嗰張 promo 卡，同埋巴斯光年張 iconic。哇！真係喎，我想講我當時係有機會用13,000蚊港幣收呢張 raw 卡，但係收唔到。因為嗰陣時有啲嫌棄，好似啲 printing 一開頭嗰批貨 printing 唔係咁好嘅，係，所以我就覺得算啦，都唔收住。點知哇，而家5萬蚊一張 raw 卡，所以你收唔到。好窮啊而家。係，所以如果有贊助，希望聽完之後可以過嚟贊助。我將張 iconic 俾你啊！冇啊，冇呢啲贊助啊。咁我哋今日講咩咧？今日我哋講咧就係講下因為嚟緊咧 Set 13就進入去呢個羅卡蘭世界啦咁樣。咁咧我哋咧諗住咧就講下咧5張咧我哋好期待嘅新卡量。咁由濤你講下你揀呢5張卡嘅準則係點？唔係喎，你同我講，我係開錄之前，你話應該有個 side back 我哋你話唔玩嘅，你又話唔玩。我諗下，經過啱啱開麥之前討論，我覺得我應該會贏。你喂，咁我再估個數字咯。嗱，我哋個 side back 係咩咧？就係咧，我哋估下咧，究竟呢5張，即係我哋個人咧有5張我哋好期待嘅卡啦。咁咧我哋係冇話俾對方聽嘅。咁咧睇下咧中間會撞嘅嗰張卡。因為我啱啱開麥之前已經講咗1張俾佢聽，係我係冇揀呢張，所以我覺得我應該會贏。你估下啦，你估下。咁我哋個 side back 個 result 係咪都係一包 set 13？係一包 set 13。到時我哋可以拍片，直接用當時嘅價錢，即係遇到可能嗰陣時會炒。好貴喎，我覺得呢個13。試下咯。我一包 set 9啊，你想 set 9而家我買唔起，唔係實你買唔到㗎而家。係啊，買唔到，真係買唔到。咁我估5張我哋應該會最多撞2張啊！哇，我覺得我極保守喎，我就估淨係撞1張。OK 係咪？因為我本身未開麥之前，我都係估撞1張。OK，咁就不如我講先，因為啱啱開麥。你等先，你講下你自己玩開咩 deck，同埋因為咧我覺得你玩咩 deck 咧都好影響你揀呢5張。都啱。咁我咧其實由 Set 9啱啱入坑啦開始，我就一直都係跟住呢個圈子嘅世界冠軍 DKP 就玩男子嘅，即係我諗我喺個圈都係幾，大家見到應該都知道我淨係揸男子嘅，一見到你就知。我冇睇副聲係嘅。咁男子點解我當初會入坑，點解會揀佢咧？首先係因為我唔知點解啦，我覺得我自己同小飛象極度有緣啦。Set 9我開咗，我玩咗2次燒㗎，我哋抽到2張小飛象。係喎。跟住好似係啊，跟住我就覺得可以，咁我就不如索性收埋剩低嗰2張，我直接玩啦。嗰時好貴啊，小飛象400幾蚊張。要啊！我諗嚟緊 Set 13咧，應該個價錢都可能跌少少咯，200-300蚊咁咯，都應該要。但係因為而家世界冇貨啊嘛，因為而家想抽都抽唔到啦。係。咁我覺得藍紫最吸引我嘅地方就係咧，其實呢個遊戲係一個好講資源嘅遊戲。咁藍色咧就出名係水多，紫色就出名咧就係 draw 牌多。係。咁其實成部 deck 嘅構成咧係好穩定，而且好多資源嘅，好有錢啊！即係呢副 deck 係好有錢嘅，咁多你唔會缺嘢㗎。係你唔會缺水，你唔會缺 hand，基本上可以
每一 round 我都可以做到，可能draw 2張，好少會缺興。同埋啲資源係無條件咯，我覺得最犀利就係，即係除咗要俾水之外，即係俾一樣你本身已經有嘅嘢之外，其實就冇咩資源要做。係啊，即係我好中意玩藍嘅，又穩定又有錢，正。咁我咧我就係、我都中意玩啲跳水 deck 嘅，即係藍綠啊，我都有玩過下黃藍咁樣。同埋咧，我自己最中意係玩控制，即係我覺得有樣嘢咧好緊要就係頭先阿滔講啦，即係你有資源啦，你有資源咧，其實基本上啲嘢咧都唔會怕出唔到。同埋第二樣嘢咧就係咧要控制對面個 board 啦，即係如果有樣嘢有張卡係我出咗出嚟之後，你會直接少咗張卡嘅咁樣，咁其實 board 都係資源嚟㗎嘛，所以咧如果咁影響到個勝負嘅位嘅一樣嘢，你可以做到喺入面咧，咁我覺得咧其實就會係我好中意玩嘅一啲 deck 咯，所以我玩藍綠啦，玩過下。藍黃啦，亦都有玩下啲紅黃啊，總之有啲控制成分嘅嘢咧，我都好中意玩。咁啊，所以咧呢啲就我哋口味啦。如果你咧你都係啱呢種口味嘅話咧，咁你聽呢個 list 嘅時候，你就可以參考下啦，即係可以睇下有冇啲卡咧，其實咧可以加入去你未來嘅牌組度咧。因為 set 13其實咧一入嚟嘅時候已經係大洗牌啦，啲即係好多嗰啲 key 卡又冇咗啦。冇咗啲譬如話dot 啊，冇咗可能譬如 Carabelle 啊咁其實咧好多卡你都要重新諗過，咁所以睇下呢個 list 入面咧有冇啲卡你係好中意啊，好想已經可能激發到你加入佢你未來嘅牌組度喎。咁啊，我哋開始咧就進入正題咯，即係我哋講下我哋5張好期待嘅卡。咁我講下我講下我嘅準則先啦。呢5張期待卡咧，佢唔一定要好勁嘅，咁但係咧有好有潛力咧，係會係我揀呢5張卡嘅理由嚟嘅。即係佢會勁，但係咧可能你未必會睇到佢哋咁樣。咁呢個就係我揀呢5張卡嘅準則啦。咁你咧？我諗我會揀呢5張卡。我諗首先一定係分裂啊，分裂啊，分 deck 嘅落分 deck。即係首先係啊，你會覺得佢會有啲乜嘢新嘅效果，或者我哋平時 set 13之前，其實會有啲場面我哋冇諗過原來會有咁樣嘅效果喎。咁今次 set 13都出咗好多新嘅機制，好多新嘅 system。真。係啊，咁一陣間我哋都會講到啦。咁我嗰5張都涵括嗰啲卡嘅。咁犀利？係啊，都有嘅。咁我想再調整個數字。唔得啦。咁我自己覺得分裂啦，第二就係咁，我覺得效果強都係其中一個，都係我覺得係其中一個嘅。但係我首要條件應該都係分裂咯，我覺得我自己。哇！咁你都好，你個 list 比我更加唔嚴謹，我覺得。因為期待啊嘛，你問我。明嘅。咁不如我講聲，因為我啱啱咪都講咗一張。我哋講第5，即係第5期，即係排個名。我哋排個名啊。係啊。好啊。嚟啊！但我講一講排名先啦。咁我自己覺得我由低至高啦。第5開始講啊，第5開始。你講咗你張卡先。咁我諗應該就係新出嘅嗰張 Merida。我第5名係 Merida。係啊，我覺得第5名。但係頭先講到好勁喎。係啊，即係我覺得呢張卡其實幾勁。咁咧，其實如果我睇 set 13咧，有張新嘅 Legendary 啊，咁係 Merida 係433，4蚊銀 in 33體積。咁點解我話好期待呢張卡咧？因為其實呢一張咧，我覺得其實 kind of 係高級版咗嘅 DOC 壓縮。因為其實大家都知啦，鐵咧，尤其是紙鐵咧，都沉沒咗好耐啦。其實喺由 set 11之後打後，其實我諗都冇乜人玩紙鐵，即係紙鐵嘅數量係減少咗嘅。真嘅。咁而家咧，尤其是當大家覺得退標啦，DOC 唔喺度，咁究竟仲有啲咩 draw system 咧可以？咁其實咧，我自己覺得官方係俾咗2個 solution 嘅。咁其中一張就係我比較期待就係 Merida 咯。咁其實呢張433咧，佢 un-in 其實如果你攞翻你以前紙鐵嘅牌組咧，你嗰4張 un-in 嘅位咧，你冇咗 DOC 即係拍翻入去就係 Merida。佢喺4蚊拍出嚟時候，佢已經可以做到係draw 日，因為佢第一條下係入場即刻可以draw日嘅，但係要 exerted。咁但係第二條下就係話，當我自己 turn 嘅時候，當有其他角色係可以入場 exerted。我都可以做下，咁即係我一入場，首先我自己 draw 一張先啦。咁跟住，如果我喺同時可能下一 round 到我第
5回合嘅時候，我再打另一張係入場 exerted 嘅，例如 bodyguard，我又可以 draw 一張。咁其實呢張同 DOC 比咧，佢雖然大廢咗，但係佢唔使我 discard 所有 hand。因為以前咧，大家應該經歷過就係咧，兩張 DOC 上咗手咯。第一張拍出嚟唔發動效果，第二張先發動效果噶嘛。係我哋要接住，我哋成日都話 DOC 有順嘅，我哋要接住嚟噶嘛張 DOC。多接多。但係而家咩都係唔需要，我哋冇咗呢個風險啊。係。咁我覺得其實係幾好，因為係可以令到紙鐵咧有翻個 draw 嘅手段咯，同埋有一張 action 卡咧都係可以俾大家有翻 DOC 同樣效果，就係 discard 你所有嘅手牌，跟住再 draw two 嘅。係1蚊嘅 unlink 卡。係啊，咁其實我自己覺得紙鐵嚟緊有得玩，因為好多卡咧係掉咗入墳嘅，仲可以攞翻上手繼續去玩。不過咧，我覺得對標呢張卡咧，其實係即係 set 6嗰張 Isma 4蚊33，口環自己可以 draw 3張。係。因為Isma 咧佢個效果其實要打一 turn 啊嘛。咁即係話咧，其實好容易殺到佢啦。呢個第一樣嘢。第二樣嘢係即係 Merida 咧，其實佢一入場就已經 draw 1啊嘛。如果你嗰 turn 殺唔死嘅，即係你冇啲咩對面冇啲咩3攻嘢啊，或者係3攻嘅 action 啊嗰啲咁樣，咁其實咧佢就就 guarantee 咧都有得咧就去再 draw 牌嘅。不過咧有個我相信咧都好多即係外國網民咧即係疑惑嘅位啊，就係咧點樣可以打一張卡出嚟 play 去 exerted 咧咁樣。咁可能副 deck 就要落翻多啲 bodyguard 咯，因為你要 exerted 先可以 draw 人。係。咁所以咧就可能咧個指揮咧玩嗰個方法又會有啲唔同啦，或者可能咧玩嗰啲 shift 咯，因為 shift。唔係喎 shift 唔得，因為 shift 佢冇得一入場嚟上，即係可能要玩多啲 bodyguard 啊咁樣。咁 bodyguard 都係好事嚟嘅，因為你拍張 bodyguard 落去，隔住隻 Merida 咧，咁 Merida 冇必死啦，咁佢 keep 住可以做到佢要 draw 牌嗰樣嘢咁。咁所以個 snowball 就係咁樣啦，我諗係即係 Merida 嗰張卡。係啊，好，咁到我咯，係咪啊？係咯。第5張，嗱我嘅第5張卡咧，其實咧。我嘅第5張卡咧，其實咧就係紫色啊2蚊 inkable 嘅一張 morph 啊 morph。阿滔知唔知邊張？哇 morph 我真係唔識喎。紫色 inkable。紫色 inkable morph。嗱佢嘅效果係咩咧 ？You can shift any character on top of this character。即係點解會揀呢張卡咧？其實咧，純粹我係覺得咧，佢咧係喺呢個即係一嚟紫色咧，佢係一個好強嘅一個顏色啦，咁樣即係裡面嘅卡咧都點都一定有翻咁上下效果嘅，即係呢個第一樣嘢啦。第二樣嘢咧就係咧，以前咧即係再之前呢個我哋依家現環境個開放賽環境嘅一張卡啦，又係有張叫 Morph 嘅，同樣效果，又係咧可以咧 shift 任何唔同種類嘅卡上去咁樣。咁我覺得咧呢一個效果咧超級萬能啦，而且咧其實咧綠色同紫色咧都係有一啲好強嘅 shift 喺入面嘅，特別係咧嚟緊咧嗰個 tag team 嗰個環境咧，其實咧都可以咧用到喺呢張卡用到呢張卡嘅效果，即係咧譬如話阿拉丁嘅 shift 啦，你可以直接用呢個 morph 2蚊拍張 morph， 3蚊就可以直接 shift 阿拉丁上去啦，即係阿拉丁同埋神燈嘅 tag team，咁佢嗰個效果其實就係俾你去draw牌喎。咁所以咧好簡單嚟講咧，其實咧佢就係一個你可以如果你用阿拉丁 and Genie 呢個 shift 啦，咁佢其實就係一個超強嘅3蚊 draw 牌位，即係仲快過 Merida 啊！即係快，即係嗱呢個可以俾你參考下呢個。仲有啲咩 shift 咧？嗱，如果就咁睇 tag team 咧，Peter Pan 啦，同埋 Tinkerbell 嘅 shift 啦，又係啦。你一 shift 咗佢咧，全部 character 又可以加 evasive 啦。即係咧呢一張卡嗰個定位就係要去快啲將 shift 嗰個效果可以即係容易啲去拎到手。成日咧我哋砌啲 shift 落去嘅時候咧，好擔心嘅一個位就係冇底喎，冇底咪好難 shift 咯，咁樣好難去平嗰個錢咯。但係依家咧你有埋呢一張
morph 咧，其實就令到你嗰個 shift 嗰個彈性大咗好多，咁啊令到你可以咧喺你考慮排組嘅時候咧就冇咁辛苦啦，即係嗰啲 shift 咧，譬如可能遲啲你會玩六子，咁你可能當你落巴斯光年，咁巴斯光年得一張2蚊、2蚊2蚊33啫嘛，咁其他嗰啲3蚊44，即係新出有隻3蚊44，你又未必會想 shift 佢喎，因為佢本身個體質唔錯。咁但係如果有隻 morph 喺度咧，咁你 shift 佢嗰個機會率或者係嗰、個即係你可能會考量個可能性就會大咗咯。咁所以我就會揀呢張 morph 啦，就係咁樣。都唔錯。Morph 咧，我當初睇嘅時候咧，我第一個諗就係咧，如果佢做出咗一個，佢做出咗一個袋咧，呢一張卡咧，佢當時如果可以配其他紫色2蚊 shift 嗰啲，3蚊 shift 嗰啲真係好勁。例如，其實之前咧舊 set 咧有一張 shift 係大三婆。大三係，即係其實咧，我係可以有我第3蚊，我可以 shift 上嚟咯。其實3蚊可以 shift 到上嚟。我3蚊 shift 到，咁我因為原本咧第三婆其實當初得一隻103嘅細嘅啫嘛。係咁，但係你隻 morph 咧其實係2蚊出嚟，即係代表我1蚊可以派第三婆，我2蚊可以派 morph。基本上如果我人哋唔會咁喐㗎，即係佢知道我3蚊實 shift 到。我實 shift 到㗎，因為我 total 有8張，我1、2蚊已經拍晒喺度。係啊你點喐啫？同埋 morph 咧好勁嗰個位就係咧，佢係一張2蚊底咯，2蚊嘅底，所以一張2蚊嘅底咧，即係話咧，其實佢令到你其他嗰啲 shift 嘅 character，無論佢係4蚊、5蚊都好，多一張底係會容易啲係去過到對面啲解場，即係人哋解你張底，咁解唔晒2張，或者解到一張1蚊，解唔到張2蚊，我哋3蚊 shift 你就會好安全。尤其是胡迪啦，嗱你諗下王子胡迪1蚊一隻胡迪，2蚊一隻 morph，喂我3蚊就可以直接 shift 到大胡迪上嚟喎。係啊，所以其實好難喎。面上所有牌組咧都會 flexible。哇，咁即係你唔明㗎？係啊，比較特別。到你。OK，我諗我第4張咧應該係新嘅 system 嚟嘅。係啊，新嘅 system 嚟，就係呢個 potato 啊。potato，OK，可以。即係 potato 咧，當初咧喺大家未見到全貌嘅時候咧，網上面都瘋傳咗係咪有好似隔離 game 黑暗大法師咁啦，就啲假圖，我都差啲信。其實我信咗。咁我自己覺得，如果真係好似網上面流傳啲假圖咁樣，你只要集齊5張potato 唔同部位，薯仔頭先生就會俾你召集成功直接贏面嘅。我成日都話幾好玩喎，但係最尾原來而家 turn out 咧。呢個係第一個係由 item shift 去一隻7蚊 character 嘅。係。咁我覺得呢個好分裂啊，就我覺得好分裂喎，即係從來未試過。因為咧其實好老實，我覺得 item 咧其實喺由 set 5到 set 12呢8 set 入面咧，其實都唔算好重視嘅。係。反而 set 1至 set 4有好多好強勁嘅 item 啦，當時配 set 7嗰隻蟹啊。塔瑪圖。Tamato 係 set 7啊嘛。set 7。係啊，咁係好勁。你講雪條棍。係啊，紅藍 item 係好勁，但係自從 set 1至 set 4 out set 之後咧，其實都有少少沒落咗啦 item 呢樣嘢。真。我覺得今 set 咧，大家亦睇到好多 item 嘅新希望嘅。係。我自己覺得。咁但係而家綠色又好得意喎，有張1蚊嘅 item potato。但係其實佢成個 shift 係5蚊嘅咁樣。咁所以嗱，你諗下，我1蚊，如果我今日係玩藍綠咁計啦，我1蚊可能我就拍potato， 2蚊我就拍whatever 啦，可能乜都得啦。咁其實我可能3蚊我就可以跳一 round。咁跟住我第4回合我應該可以 strip 一隻7蚊嘅出嚟喎。係啊，你係啊，第4回合你就已經5蚊啦嘛。係啊，咁即係我第4回合已經可以唱得律師㗎啦嘛。係啊，唔唱得律師之餘咧，呢隻 character 嗰個體質超大，778喎，5-7嗱，你可以當佢5-7-8啊，即係你都諗住5蚊出嚟。係啊，所以其實係好勁啦，呢隻Pose 啊，佢個名嘅。係啊，所以我覺得呢個都幾奇怪。第一個由 item shift 上嚟嘅，同埋咧阿濤你頭先提到咧，即係藍色，即係你要跳水一定藍色㗎啦。其實咧藍色咧嗰啲 item 嘅輔助都多咗好多，即係譬如話有張叫做德啦，一隻狗仔。When you play this character 咧，if you have an item in play 咧，draw a card。即係咧直接係咧
有埋個抽類系統啦，加埋再將5蚊嘅 Legendary 啦，Cracker Jack 啊。Put the top 4 cards of your deck into your discard. You may deal 1 damage to chosen character for each item card put into your discard this way。即係話咧，我想提出嘅嘢就係咧，其實依家咧真係咧多咗好多即係 item 嘅輔助啦，即係無論藍色又好，綠色又好咁樣。咁所以其實就藍綠會唔會玩得起咧？即係藍綠 item 啊，咁啊睇下拭目以待咯。多多咧，好到我，咁我第4名咧係張 location 嚟嘅，嗱好啱你風格。係啊，location 咧就係、我當初啱啱入坑就俾佢副當時嘅綠鐵 location。really 嗰陣時 SM 咗我副藍字，唔係真係我開始質疑我副DKB 係咪傻㗎？點解唔玩 location 嘅？唔係應該係我先攻嘅嗰陣時，先攻嗱 location 咧都係先攻先有得打。但我覺得今次咧 location 真係有睇頭。咁啊，我想介紹咧就係、是、紅色2蚊嘅一個 location 啊，0蚊入場費嘅綠血嘅 Chaos House 啊，即係我哋個衝天救兵 Ups 嘅男主角啦，應該可以咁講，兩個男主角即係一個伯伯嘅屋企啊 Chaos House。咁嘅效果係咩咧？就係、during your turn 咧，you may move chosen character from here to another location for free. If you do, gain 1 lore。咁呢個效果咧，其實咧你一見到呢個效果咧，就令你一定會令你聯想起咧退咗標嘅嗰個賽車嗰個 deck 啊，賽車嗰個入口。係咁咧，但係咧呢張卡咧其實仲勁。第一樣嘢咧，佢雖然係多1蚊啦，出呢張卡嘅時候多1蚊，但係佢係一張 inkable 嘅卡，佢唔係一張銀 ink 嚟嘅，所以咧你可以安心打4張，完全係冇問題嘅，又唔使諗嗰個銀 ink 位啊。你知紅色第一最罩忌就係個銀 ink 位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咧佢唔使你食1血去做，唔使食1血再扭環去做呢樣嘢，因為本身個賽道咧，其實佢有少少鉗嘅位咧，就係、是、佢要你食1血，佢先做到呢個效果。即使咧個處理係你食1血之前咧會處理咗效果先，帶咗你去個賽道，觸發咗嗰、那個終點效果，咁先至會死嘅隻嘢。如果嗰隻嘢係1血嘅話，先食嗰1血咁樣。咁但係呢個咧唔會喎，仲要咧你做完呢個 free play 嘅 location free 你去一個 location 嘅效果之後咧，仲獎1分俾你喎。所以咧成個嗰個系統咧係好強嘅，我覺得。同埋咧呢張卡咧，佢我覺得最癲嘅位咧係佢可以 synchronize 好多以前嘅卡嘅。譬如話咧頭先你咪話之前我綠鐵 location 打爆咗你嘅。嗱嗰陣先有張卡咧就係高飛啦，高飛嘅嗰個效果咧係即係set 9嘅高飛，2蚊嘅高飛。佢 once during your turn whenever this character moves to a location, you may move 1 of your other characters to that location for free. If you do, let's draw a card。即係話咧，首先嗰張 Chaos House 係0蚊入場啦。即係話咧，你拍咗張高飛嘅時候咧，你嗰 turn 已經可以，即係你可能當係2蚊。當係3蚊位，呢個2蚊位你拍呢張 location，你3蚊位拍呢一張高飛，你再1蚊拍嘅 character， 咁咧呢隻高飛已經可以入去到 Chaos House， 再帶埋你今 turn 拍嗰隻 character， 咁已經係直接觸發到嗰個抽1效果。再加上咧，你之後咧去用呢個 location 嘅效果，再去其他 location 又可以再觸發高飛嘅效果。所以只要隻高飛唔死咧，佢其實係可以即係周圍去兼且你唔使俾錢。所以咧係好強嘅，我覺得呢一個效果係加埋咧，其實咧我仲諗到個 combo 添，就係咧今 set 咧佢出咗up 咧佢出咗 Chaos Fredrickson 同埋佢老婆啦，即係 Ellie 嗰兩個 combo， 咁好明顯係一個 combo 嚟㗎啦，呢個效果。Chaos 個效果係1蚊，佢1蚊拍出嚟，平2蚊出 Ellie。咁 Ellie 就2蚊㗎啦，即係話你1蚊拍晒佢2個出嚟㗎啦。跟住咧，你2蚊拍 Chaos House， 即係你俾個屋俾佢住啦。Ellie 先幫你攞1分，跟住加埋咧，你可以帶 Chaos， 你可以入場啦，跟住阿 Ellie 又可以入場啦，已經2隻入咗場啦。跟住下聽咧，你做嘅嘢可以好多啦，即係譬如話3蚊拍個超勁嘅 location， 再帶佢哋入去又得。
你拍高飛再拍個1蚊 location，帶晒佢哋全家入去又得。喂，出事啦！我想講又要俾 Fred DSM，唔會大鑊。嗱，呢啲都係 concept 啦，concept 永遠都講到好勁，但係真係好唔錯，即係譬如話金色又出咗個4蚊 location 啦，Paradise Four 啦，你有 character 喺呢一度咧，呢個場就加4分，即係加多3 law 啦，本身一係1 law，即係每 turn 叮4分。咁本身佢入場費要2蚊嘅，但係你有埋嗰個 house house 你去邊都得噶嘛，所以個 Paradise Four 咧就變咗你唔解唔得啦，你唔解唔得咧，咁我再拍多啲 location，你都你解唔到其他 location，咁你一定要顧住解個 location 啦，咁我其他 location 定人分，所以就件事就係咁咯，最理想咁樣。同埋咧，你打 location 個場都好大隻。通常咧都6、7滴血，你可能1拳打爆佢嘅。係啊，同埋咧綠色 location 咧特別多血㗎，唔知點解。係啊，唔知1蚊 location 就6血啦，2蚊 location 7血啦，有啲紅色 location 4蚊8血啦咁樣，其實好難處理。其實仲有好多 location 好正啊紅綠，但係即係時間關係就唔講咁多啦，可能自己體驗下。咁啊嗱，我第3名啦，講講我第3名啦。咁我第3名其實我最期待咧。就係一張咧叫咦都係綠色嚟喎。OK。呢啲有綠色喎。唔係，雖然我係一個男子玩家啫。喂，你唔係第3啊？你係第4名啊嘛？咩啊？我第2名係 Merida，你真係 Potato 喎。係喎 Potato。Sorry。被瞓醒。記錯。繼續第3名。第3名咧係一個好新嘅 system 啊，我分嘅就係一張 Madam Mim 綠色嘅86號。211出事係咪撞咗？呢張係咪撞咗？冇事。本身我都有諗過加呢張，係啊，佢係2蚊 Inkable 嘅體質，跟住1光1血，係 evasive，但係咧佢最得意咧，其實係佢嘅被動效果。當佢拍喺場上面咧，係 all cards in your hand count as having Inkable， 即係佢係當我隻怪一出嚟嘅時候咧，我手上面嘅所有卡都可以變成 Inkable。咁呢張綠色嘅卡咧，我第一個諗係諗咩咧？黃綠啊，因為黃綠本身好多銀件可以，即係你可能有樹啦，樹係嘛？跟住尤其是而家咧，燈籠啦，有一張4蚊嘅 Woody 啦，5蚊嘅大 Woody 啦，即係新嘅4 Woody 都係銀件噶嘛，跟住仲有張4蚊嘅巴斯咧，都係銀件㗎。係。OK， 即係話呢啲全部嘢都會變成咁喎，你唔會再有卡手嘅問題嘅。係。OK。同埋。我諗咧黃色咧嗰啲樹啊 lantern 已經係被好多 player 認為係即係舊 set 咧嗰啲船啊 Tipo 嘅替代品啦。係啊。咁但係佢哋個差距咧有2樣嘢，第一樣嘢佢哋只可以 pay character 啦，但唔緊要嘅，你只要成副嘢都係 character 咧，你基本上就冇呢一個障礙喺入面㗎啦。第二樣嘢咧就係佢哋係 unink 啦，呢個係最大創傷。所以咧，如果你有呢張 Madam Mim 喺度咧，直接呢個 gap 都縮細埋，即係唔可以話完全一樣，但係縮細咗。冇錯。不過反而咧，我諗咧將佢擺落去啲紅綠 deck 嗰度，因為紅色真係好多顏色嘅，即係可以令到你真係可能令佢砌 deck 嗰個思路可以好啲咯，即係容易啲、寬容啲，唔使話全部廿張銀英你就已經嚇到太屎啦啱啱，即係起碼有呢個flexible 喺度咁樣咯。係啊，但係咧我點解冇擺呢張卡入去我嘅top 5嘅 end， 即係期待 list 入面咧？係因為我覺得咧，因為呢張卡有呢個效果真啊，咁你就要你好前期或者係。即係你前期最好越快拍到佢越好，因為後期你又未必副 deck 都需要跳水呢樣嘢咁樣，所以即係佢個作用可能如果到時如果你真係唔需要跳水啦，咁樣你拍出嚟個作用可能第一佢就係 ink 啦，嗰個 inkable，第二樣嘢可能佢就係一張 evasive 咁樣，可能幫你攞到分咁樣。但係你諗下喎，其實你可以擺喺你最心愛綠鐵㗎，因為綠鐵咧係好多人 in 嘅，係都啱嘅，鐵係好多人 in 㗎。綠鐵咧。我覺得最大嗰個問題仲係唔夠多拖牌，唔知下 set 會點，但係希望下 set 嘅 Rapunzel 係可以救到佢咯，即係只能夠講，就係咁。Freddy 有咩嘅第3名係咩啊？我第3名咧就係呢個 Magical Family 啊，一張黃藍嘅
Tag Team 啦，Magical Shift 3蚊嘅，即係咧意思就係咧你 shift 喺任何嘅 Magical 嘅卡上面咧，即係嗰個魔法家族嘅成員上面咧，都係只需要3蚊嘅啫。咁個效果係咩咧？個效果咧就係一個跳水嘅效果，即係一個3蚊嘅跳水啦，你可以理解做。即係當你咧個回合嘅時候咧，有回到血，咁你咧就可以喺個 deck 面度咧將一張墨水一張卡咧就當做墨水咧就還是放喺你嘅Inkwell 入邊啦，即係個墨水鋪入邊啦。咁我覺得呢張卡咧勁嘅位就係咧佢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用途嘅，即係佢除咗係一張可以幫你跳水嘅卡。首先我哋講下個跳水點做先啦。你可以咧係1蚊咧派一張上 set 嘅1、2嘅一個黃色咧嘅Magical Family 啦。咁佢個名咧玩下先啊。個名咧就係呢一個 Julieta 咁效果佢就係 quest 或者係登場時候就已經可以回1血啦。咁你2水咧就可以拍呢一個嘅Pedro Magical。咁佢咧入場咧就自己食一滴。咁如果咧你將個 shift 咧 shift 喺Pedro 嗰度咧，咁咧你就可以用1蚊嗰張卡咧就直接回1滴啦，咁就已經可以跳拍1水啦。即係可以做到一個3水嘅一個跳水效果。咁同埋咧，其實咧佢唔止可以咁樣做嘅。譬如話咧，你可以佢5水 shift 咗出嚟嘅時，即係佢一張5水嘅卡嚟㗎嘛。咁佢亦都可以唱呢一個 What else can I do 啦，What else can I do 係一個跳水嘅卡，仲可以俾 what， 仲可以睇2張卡添，即係可以做埋抽類。加咧你都更加可以咧係做到 let it go， 即係可以咧加速去做一個 let it go。咁啊唔知有冇呢個作用喺度啦，即係始終太前期。但係我覺得如果你譬如後攻嘅時候，即係對面都已經4蚊啦，佢可能已經跳咗1水咁，let's say 咁。咁你可以做呢一個 let it go 嘅選擇嘅，即係我覺得5蚊嘅歌都仲係好多。咁加上佢8血嘅體質咧，其實係唔易死嘅，即係佢可能呢個效果可以做好多次嘅。咁啊亦都可以 combo 嗰啲 Ohana Means Family 啊，啲其他咩？哇！我記得我當初睇呢張卡咧，我喺度諗嚇，但你 shift free。你食咗一隻怪個位，即係前面其實個場得2隻怪。係。當你前面2隻都 shift 得嘅，你最多都係得翻2隻怪，一隻細怪同埋一張呢個嘅大怪啦，即係一張呢個 family 啦。其實你應該冇乜傷㗎喎，你嗰個位。就係要靠 Pedro 嗰個知識1傷個效果。知識1傷。咁都要好順喎要。即係頭先講過啦，第2樣嘢其實真係佢好 flexible，我覺得佢嗰個 shift 到5蚊出嚟之後做嘅。黃藍，我記得上 set 12開始係多咗魔力高家族嘅卡啦，而且係好多係講話你 draw 你 remove them 就會可以攞分咯。有一張我記得係。係啊。依家就其實魔力高家族，我覺得今 set 都強化咗好多。譬如強化咗。Isabella shift 又有個底啦，你2蚊發出嚟啲都勁3蚊即刻 shift 啦，即係。係咯，多咗好多嘢玩啊！我覺得，所以其實黃藍嘅魔法家族我自己都會留意嘅，即係嚟緊。OK，咁我哋就好啦，我哋開始就我哋嘅第2名啦。咁我嘅第2名咧，其實就係一張 legendary 嚟嘅。legendary。咁咧就係胡迪同巴斯光年。Oh no！ OK，我哋係咪撞咗啦已經？唔係。啊，冇撞冇撞。天然仲未撞，咁你就輸咗。但係我覺得我應該唔會同你撞。如果你第2，可能零咧，巴斯光，可能最尾係0咧。咁我想講咧，我當初睇呢張卡嘅時候咧，佢係因為 Tap Team 咧呢個可以 shift 任何其中一隻 character 嘅呢一個 system 係新㗎啦。咁而且呢個效咧好勁嘅，即係我覺得呢張卡咧出咗之後咧，我覺得簡直係令到黃綠呢個顏色 combination 咧繼續維持喺 T1。係。真係維持，即係未而家係 T0，真心我覺得係最勁。而家係 T0嚟嘅，但係退咗標之後咧，佢仍然可以站穩 T1，就因為呢一張卡。呢一張係張 Inkable 744，係 Shift 5，但係佢裏面好多呢張卡咧係好多turn 好多標籤嘅。有hero 啦，有 toy 啦，最緊要係咁。點解話 toy 咁緊要？因為佢可以夾到咧 set 12個張大胡迪 toy 加1血。OK，咁即係其實呢一張係一張shift 5，但係4-5體質嘅嘢咯，可以係。咁你諗下，我1蚊拍細胡迪，2蚊我可以拍波雪，我3蚊咧，我 strip 完隻大胡迪之後咧，
其實我第四回合咧，我已經可以做到呢一張卡出嚟。係咪？係，即係呢個位係幾勁嘅，我自己覺得。係啊。我覺得兩個效果都好勁啊，其實。係啊，因為你正常你 shift 完隻大胡迪，你會 crash 然後免費再跳一2蚊嘅嘛。其實2蚊嘅巴斯大家都知，其實就而家有 total 有233啦，係嘛？咁同埋而家你要 shift，即係佢而家係有8張底喎，至少係2隻 character 都可以 shift 到上去。係啊。跟住呢一張嘢本身又可以再幫你減費喎。佢第二條效咧。講兩條效啦，第一條效咧就係當我打出嚟嘅時候，如果對手有多卡過我咧，我可以 draw 卡 draw 到對手嘅手牌數量，即係話先手呢張卡係 very good，根本上係代替咗 Carabel 綠色嘅係代替咗 Carabel。Carabel Core Construct 就冇啦。呢張我覺得個效果佢略遜於呢個 Carabel 嘅。但係個問題係佢係可以有第二條效，就係我 crash 嘅時候又可以再拍一張 cost 2 or less 係 draw 完你再有抽到嘅話就再跳嘅，其實好勁。你諗下，我先攻，我喺第四回合嘅時候，對手應該正常，我打完呢張卡咧，我應該係都幾少手牌嘅。我諗應該都有2張手牌差嘅。應該有2張手牌差喎。係。咁我補咗2張手牌差嘅時候，我仲可以打一張2費或以下免費喎，仲要。哇！咁呢張真係不得了，我哋所以我覺得呢張係好勁嘅。呢張真係勁，但係我冇擺喺個 list 度，係因為呢張卡我會玩太勁，好玩喎！我下周為咗佢直接轉黃綠上，可能我都會。但係勁得滯咧，我就唔擺落喺個 list 度，因為佢仲要佢係 quest 咧係攞3分，3分嘅卡係好勁嘅，真係。即係你最快第四回合可以做到7蚊嘅歌啦。係嘛？冇錯。1蚊底2蚊樹，跟住你可能你3蚊4係咯，第四回合你就可以 shift 上去，然後直接做咗7蚊嘅。同埋可以唱歌喎，你真係。7蚊有咩 action 可以做？7蚊咧你如果攞嚟唱歌嘅情況之下，我覺得都真係 under the sea 嘅。都或者係清場。如果遲啲會玩嘅就係 Circle of Life 咯。都係啊，Circle of Life 都 good 啦。冇錯。即係快啲可以做到 Circle of Life。好，咁啊，都講完你嘅第二位啦，係咪啊？係啊。咁我講我第二位啦。我第二位咧係都係一張綠色卡啦，就係咧都係 Legendary 喎，就係咧呢隻3蚊嘅木須龍，3蚊嘅 Legendary 木須龍。木須。咁咧其實咧木須呢張卡咧，我覺得咧佢亦都係解決咗一啲綠色抽牌問題。其實咧尤其是玩藍綠，我之前玩藍綠啦，我而家好注視咧一啲藍色綠色嘅抽牌卡嘅，因為咧一開頭咧 set 13 review 嘅時候咧，俾我嘅感覺就係哇冇咗 Carabel 其實就玩唔到咯喎，因為冇晒抽牌咁樣點玩啊綠色。咁但係咧呢隻木須龍嘅出現咧，就令到我咧係覺得綠色係有翻希望，因為呢張卡佢嘅效果其實有少少似狐狸同巴斯嘅，都係咧要人哋手牌多過你嘅時候咧，你就可以抽卡。咁亦都係，但係佢係 quest 啦 ，quest 嘅時候人哋手牌多過你，咁你就可以抽一張卡啦。咁同埋咧佢係一個 evasive 啦，所以咧其實咧唔使太擔心佢會死嘅，即係除咗有 action 會炸死佢啊之外咧。佢唔怕俾人撞死嘅，如果對面冇嗰啲 evasive character 咧，都撞唔死你嘅。咁啊，以前最驚嘅 evasive character 就係 Elsa 啦，即係攞橫嚟 rush，跟住一嘢出嚟撞死你。但係依家冇咗啦，咁啊木須龍嗰個地位咧，其實就會好啲嘅，即係佢又唔會話完全冇嘢撞死佢，但係咧就令到佢咧係起碼咧係可以幫你捉翻少少牌。我覺得呢一張亦都係3蚊可以出到啦，咁啊令到你唔會話好驚太遲先至可以有牌捉啊咁樣就。咁所以我覺得第二位就會俾咗呢張木須龍咯。OK，木須龍，冇諗過你會擺呢張。係啊，呢隻木須龍我覺得係。我估你會擺到藍綠米奇同米力㗎。想嘅，但係
太難做啦，我諗難落位嘅。因為係一張0蚊 shift，係0蚊 shift 嘅嘢。有啲難，有啲難，我覺得嗰張，但係可以唔排除會用嘅，講真，感覺都勁。好嘅，咁我哋最後我哋最期待嘅最後直路啊！最後直路啦。咁咧，我最後真係最期待咧，就真係我嘅本命男子啊！咁就都係首次新 system 啦，應該估到啦，講到咁，就係Christopher Robin。哇！呢個我諗呢個應該我講我係男子，俾人聽都估到。係呢個要 diss 一下，呢個真係要解釋下啦。咁就係6蚊，佢唔係 shift character，但係有2條效果，4嘅體質，跑2 Nori。咁第一條效咧，亦都係呢個新嘅 system 啦，就係我哋可以咧，當有呢張卡嘅時候咧，我哋可以有其他 honey character，即係有嗰張 honey 標籤嘅 character 咧，喺我哋嗰副 deck 嗰60張 deck 係，即使佢唔係男子嘅，即係話我成部 deck 我可以有齊6隻顏色咯。係冇錯。係啊，咁其實咧呢個係官方第一次做一個好突破框架嘅操作啦。應該其他 deck 都好少有呢種。冇錯，跟住佢第二條就係 game 我拍出嚟嘅時候咧，喺我打呢張卡出嚟嘅時候咧，我係可以直接 search deck。OK，咁我諗呢個都幾強大嘅。係，因為以前咧，我係呢隻 game 咧，一直都係話俾人講話冇乜 search deck 嘅功能咯。但係而家呢一張係直接 search 一張 honey 卡，咁呢張根本就係攞嚟打咩配合咧？就打另一張新出嘅，但係配合咧就係一張我認為咧係 Winnie the Pooh 同埋 Piglet，就係嗰張小熊維尼同豬仔嘅 tap 係一張 Power 嘅卡，都係 set 13嘅，都係 honey，都係男子。佢係呢張卡嘅效果係5蚊，咁我可以咧係攞1分係 for each different ink type，即係如果我場上面我有6隻 ink type 嘅角色咧，咁我呢張卡就值6分啦，咁即係 shift free 嘅啫。咁即係話我呢張 Robin 又可以有 draw 卡效果，而且好精準咁 draw 卡，仲可以有個好得意嘅嘢就係玩 honey terms。咁我都 search 過幾多關於 honey 嘅卡，我睇睇其實。你話係咪好差咧？我覺得又唔係，都涵括好多嘢喎。Honey 呢個聽，其中有一張 Honey 咧係即係做翻小功課係 set 9啊，係一張5嗰張2 Nori 嘅一張白板啦。當時咧我仲諗呢張 Honey 好似冇乜用喎，點知依家 set 就出翻嚟啦，又可以擺翻落嚟啦。冇錯啊！我自己都一開頭咧睇。即係啲新卡 review 嗰陣時，我都覺得哇呢張 Christopher 都幾好玩喎，都會想玩。但係咧，我尋日咧睇到個 YouTuber 啦，呢個羅卡納嘅 YouTuber 啦 Curly Cast，佢係呢個 RHS team 嘅一個即係其中一個 Rare Hunters 嘅一個隊員啦。咁佢喺度 review 啲卡啊，咁咧係咁啊，佢都睇到嗰啲 Honey 卡咧，睇到皺晒眉頭。哇！呢張卡嗰隻卡咁咧，我都有少少俾佢影響啦。本身咧都諗住即係 Christopher 個效果幾得意啦 ，Honey Dex 嗰啲都幾唔錯啦。但係咧，你真係睇真啲咧，佢啲效果咧有啲都真係好尷尬。隊友嘅效果啊，其他係嗰啲 Honey 嗰啲效果都有啲尷尬。其實咧打下咧，有啲唔想落嗰啲其他顏色嗰啲，即係譬如話咧有張咧，我都好認同啊，就係咧佢可以係成為呢個。呢個 set 13入面咧最 worst 嗰張卡，可以而家都可以揾下，就係咧綠色嗰張 honey 啊，嗰張2蚊22嗰張銀鷹啊，呢張卡嘅效果咧，哇！真係咧有啲唔知佢做緊乜啦，其實即係咧 Interplay 佢可以未 Interplay exert 啦，咁喺 opponent turn 如果呢張 character exert 咧，其他 honey character 咧就經一個 resist， 其實好易死嘅啫，因為嗰個 resist 個效果直頭不存在，我覺得可以話係。跟住2蚊就要銀鷹啦，咁樣所以，即係可能唔落啦呢張卡，但係咁冇人叫落去噶嘛。但係即係咧，同埋你成副你唔會完全由 honey 組成噶嘛，佢只不過俾你有其他我選擇啫嘛。但係因為只能夠講咧，我好認同嗰個阿 Joe 啊，應該阿 Joe Curly Cast 嗰個 channel 嘅名，佢個 channel 個update 個人叫阿 Joe 啦，咁咧好認同佢嘅講法，就係咧 honey 呢個 tag 咧，好似個詛咒咁樣，
令到嗰啲 company 嘅數值咧全部下降啊！即係呢個不斷其他 character 都上升嘅時候，咁所以就係咁咯，即係我嘅 comment。所以我都話我嗰頭咧嗰啲 set 係分咗，分裂啊！我覺得係分明，即係我自己都會想試下嘅。會想試下有咩做先玩到咯？係啦，有咩 synergize 到啦？但係我亦都不得不承認咧，呢一個係有啲搞笑。其實咧，我覺得佢有啲卡咧，佢係好着重於你嗰啲 ink type 嗰啲數量。譬如話，仲有張叫 With a Few Good Friends 嘅歌啦，Sing Together 6 draw card。draw a card for each different type of characters you have in play 嘅。其實呢張卡都幾勁嘅，你諗下，可能 turn 3你已經唱到呢首歌啦。係啦，唱到呢首歌咁樣draw 3張卡咁樣，其實都唔錯嘅。所以我覺得，即係我覺得呢部分又喺度叫我其實呢副 deck 幾好喎咁樣。但係睇到啲數字又同我講話其實有啲好似有啲難過啊。就係咁樣咯，我個想法就我係拭目以待。拭目以待。OK 好，咁最後講埋我嘅第一名啦。咁我嘅第一名咧其實超簡單直接，就係咧5蚊嘅一張黃色 Inkable 啦，就係 Gaston 534。咁咧佢嘅效果超級直接簡單，就係咧一拍出嚟咧殺一隻5攻以上嘅 character， 就係咁。非常簡單直接。我覺得咧點解我會排呢張卡做第一咧？一嚟咧其實佢可能要啲配合嘅。可能要啲配合先至會用到佢招技。咁但係咧，佢係一張即係零換一嘅技咯，即係零換一嘅角色嚟。即係我拍出嚟，我直接殺你一隻。或者我可能覺得 pulling 啲 support， 即係譬如話啲黃色好多隻啊 Albony 啊嗰啲咁樣，話我 quest 我直接殺你。其實就好 straightforward 嘅呢隻嘢。仲要咧，其實我覺得佢仲勁過 Criminal Smite， 就係佢係有個體質喺度，殺完你。我仲可以有隻嘢企喺度，係啊，仲可以殺你其他嘢。我明，係啦。同埋你有 support 嘅嘢去喺隔離嘅時候咧，佢都可能會變成一隻5攻會殺人嘅 character。王子都幾勁。你諗下，如果我1蚊拍一隻 Only set 10嗰隻，2蚊拍樹，咁即係話咧，我最快一隻 Gaston 咧係第4回合出。係啊。咁即係話喺我拍嘅時候，我隻 Only 係可以直接 support 俾人。同埋咧，其實新出咧4蚊都係 support 㗎。哦。係4蚊位都有啲 support 可以做到，係上 set 㗎，4-3 family 嗰個，係4-3-6啊，係 support 嚟嘅，2攻都殺得死。係啊，咁即係話我可以做到效果就係第一回合係 Inoni， 第二回合拍樹，我第3回合拍一啲4-3-6。係。我下一個回合如果我有 Gaston 喺手嘅話咧，我就直接可以 support 俾對面，我攞咗分 support 俾對面，直接拍 Gaston 斬死你。係啊。跟住我第5回合，我直接就拍 Demon 喺度啦。係啊。咁你基本上個場你唔會企得穩，除非你落好多 wall 啦。OK，除非好多 wall，咁我就即係斬死你啫。咁但係如果落好多 wall 咧，我4蚊位或者我唔落 Gaston 咯，我可以直接拍其他嘢。咁就等你運作咯。係啊，所以我覺得隻 Gaston 咧嗰個 flexible 好大，同埋咧。其實縱觀翻咧今 set 嗰啲卡啦咁樣 Gaston 咧，我覺得算係一個條件係最 flexible 嘅一隻殺嘅 character 嚟嘅。即係其餘可能仲有隻Bull 啦，紅色嘅 Bull 啦，撞人嘅時候可以直接殺一隻3攻以下。但係咧你都要撞啦，你都要有對面 exert， 所以其實算係少少被動。但係 Gaston 咧就直接係主動殺你啦，所以我覺得係。好唔錯嘅一張卡咯，之後講，即係我已經諗住將呢張卡擺落去我嘅紅黃嘅 deck list 度。即係好靚紅黃 ，Oh my god，好勁紅！可能我睇住或者係黃藍都得，黃藍就極多 support 啦，藍色有 support 黃色。係。所以其實係咯 Gaston 又係 Inkable 喎，所以你打題4都唔驚啊！呢張卡。係啊，我都問咗跳水。所以其實就打 control 好有用。所以成件事點解我擺 Gaston 第一咧？就因為佢真係超 flexible，無論係佢拍出嚟嘅難度又好，佢殺人嗰個 range 又好，即係其實都係最 flexible 嘅嘢。即係你可以理解佢話由3攻以上都要死咁樣，3攻以上都要死，係啊，就係咁。OK，咁就今日嘅成個 podcast 個時間就嚟到呢度啦。大家記得 follow 我哋 IG，follow 我哋 IG 啦。呢個可能都會上 YouTube 嘅，所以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係啊。下次咧我哋都會
可能會係我哋兩個啦，亦都可能會請其他隊員上嚟傾下偈咁樣嘅。咁啊，時間嚟到呢度，咁啊，下次再見，拜拜。拜拜。